你賣得冇？俾你一個 guarantee 嘅guarantee 講咩啊？俾你一個保證嘅位啦，錯嗰時啦，你都冇本事賣。我嘅信咩？賣啊？objective 我嘅咩？目的啊！我嘅目的，我嘅行政。之前講冇人有本事賣出，不係話四個夾得你買得冇，都係得，冇辦法，係咪四個夾起嚟要反晒你百仙呢？我冇辦法啦。不過我唔信你啊！不過我唔信佢哋四個會合起嚟，全部賣晒嚟四個分，係咪四個買嚟四個分？我冇辦法啊！講係講我對你哋嘅信心不過我講邊個敢去喺白仙去搗亂去搞亂去因住你啦，除非我講你唔好死。我講嘅説話，我唔係講笑嘅，你知冇？係啦，我講咗我會笑，不過我唔係講笑噶。我唔理你邊個啊！我講過好多次啊，老豆都係假嘅，老婆仔女都係假嘅，只有一個係真必真，天公只係真必真。你鬧我都冇相干，你私議我都冇相干。我周時教你咩？你唔好私議天公啊！你都唔好想天公係偏心啊！你講我偏心都冇相干，你講我呃都冇相干。到時我離開咗人間去了解我要問翻你，我兩隻手空翻嚟呃咗你乜嘢？我翻起兩隻手空翻嘅呃咗你乜嘢？全部搞晒清清楚楚，呃咗你咩？喺白仙嗰時，白仙要永久啊，永久㗎。係好可惜，係話你哋唔了解。我喺呢處你都唔會入嚟犧牲，聽開咗我離開咗人間，你想你入嚟啊？太遲咯！咁佢哋四個信託人打你㗎啦，佢哋選邊個嚟選啊？我呢冇選㗎，入嚟行做效接，我邊個都接受。遲啲咁多，你以為個個都接受嘅咩？冇啦，冇咁簡單㗎啦，你發展到差唔多。不過咩都好啦，你點樣去？你知道白仙係有問題，你點樣入去改佢？呢個係重要。你唔好企喺外邊。外邊你點樣學，你點樣講，你點樣提都冇用嘅。你入嚟，你去改佢。你以為邊時唔啱，你入嚟你去改。不過我呢，坦白同你講，我嘅行政係講人嘅發展呢係自由嘅發展，人嘅發展呢係自由嘅發展。我唔可以控制人嘅發展，我要俾佢自由嘅，我要俾佢自動嘅，呢個至好。我呢只有鼓勵嘅，一路嚟白仙鼓勵人讀書，有啲唔讀嘅都俾我講到嘥到佢都唔愛讀，冇辦法。
我同你講，你知道我歷史冇？我得到個批准啊！我同你講，批准你考狀師喺 Middle Temple。第一，揾屋企人為我大佬，我有子入咗考狀師，點樣？我俾你得咁多，唔夠啊！譬如揾嗰個大，你得俾我，係咪嗰個大佬講咁樣啊？咁樣多少少，佢嗰個揾嗰第二嗰個大佬講我嘅老婆啊揸咗，但係好似俾老婆揸咗，我都真係真。你知唔知警方接近揸你咯？警方你知冇？個鐘咁都揾唔到啦！嗰個咩呢骨咩？呢骨窿，你唔知咩？要尋喺報紙，喺我房，我有攞票一俾我嚟俾我擠我房。背脊唔係牙膠俾人哋除，背脊有傷口，心口傷口、手傷口、手指傷口、大髀傷口、腳傷口、腳下邊傷口，春袋都俾你揸傷口，嗰人死咗。死咗，就我讀報紙，我讀到，我搞錯啊！全身俾你打踢，中除成身打到春袋都打揸埋，因為黐線，我哋人係咪黐線咗？我哋講，我哋人啊黐線咗，係咪黐線咗？你講，我讀到我都真係喎。你真係揸你嘅春袋嘅喎，你春袋傷，你有春袋傷，呢骨咩？呢骨窿啊！你有讀到冇？睇點有咩用？又愛讀啫！唉，你一二個入到警方，俾警方打到呀，頭到腳到春袋啊，背脊啊，成個背脊傷嚟。你睇到個報紙寫嘅唔係？嗰個係咩？一個醫生講嘅，個醫生講係俾人哋除呢，就俾人哋踢春袋氣嘅報告啊，嗰個驗屍嘅報告啊，驗屍嘅醫生講啊，頭傷、背脊傷、膊頭傷、手傷、手指傷、大髀傷、腳傷、腳趾傷、春袋都傷。死咗喺警方扣留，我嘅時期俾扣留，佢又唔喐我，喐我同佢死過，真㗎，我同佢死過，我一捉到佢我唔可以放啊！點到佢死，打到我死我都揸住，就齊去咯。你開槍打我都揸住啊，揸到我死，我今年啊，唔係就咬佢嘅耳仔唔可以放，咬到成隻耳仔掹出嚟，咁我去帶去醫院，帶埋我醫院咯，一齊查咯。你睇你打我成身傷，我唔咬你嘅耳仔。講翻我以前我去讀書，見咗我嘅兩個大佬，你見邊個？見老婆啦，我間屋俾你啦，咁樣你揸低買我間屋個女攞嚟俾我哋讀書，你供。我去讀書都唔得，考法律嘅啫嘛。咁樣
真係發生緊個好好嘅朋友，我覺得你大怪錢借多少嚟俾我去讀書啦？冇啦，我冇咁多嗰啲錢，你揾下你嘅親戚啦。邊個 ？Doris Doris 嘅老公咧就撞車攞到現疏嘅女，不過佢老公咧頸到腳盲得，我邊次有心去問佢？啊，好啦，冇問 Doris 啦，邊次有心去問？問你啲女嚟做咩？讀書你知冇？唔係攞嚟癲，又唔係攞嚟去瞓咗，又唔係攞嚟賭車讀書你知冇？啊！我冇心啊，走翻嚟吉隆坡揾我啲朋友，我幫過佢哋嘅政治人物嚟嘅。邊個？李龍揾你幫手。冇啦，笑咯，做咩先？冇相干啦，我當做我同你借啦，我屋壓俾你，你屋都係供緊嘅，邊壓緊？我驚冇相干，當做我同你簽合同借啦，我考唔到，我翻嚟咧屋買攞咗去啦，你當咗我冇屋都冇相干啦，都唔得啊！我黑白。又走去各處問啊，Douglas KK Datuk lah，是單次呢日就到我唔知啦。我幫過去問你啊，唔得。你知唔知我問咗幾多人啊？仲有好多個我都忘記咗邊個，我問你哋呢個唔得，嗰個唔得，我朋友做銀行嘅都唔得，呢個唔得，嗰啲唔得，點講唔使做啦？今日我鼓勵人哋去讀書，點解？我冇得讀，咪鼓勵人去讀咯。讀呢個讀，嗰讀呢個讀。誒，你以為我加去英國讀得書冇？得，我愛唔愛啫？我讀咗嚟帶去邊度？帶落去棺材啊！我大把書讀啊！你知道我幾日喺樓上讀書？讀 Science and Religion。The Scientist and Religion 我讀。讀完啦，一俾我30幾篇，我都未讀晒。我都想讀書，要我做乜嘢？係啦，我都睇 CNN 啊，我得睇 CNN 睇戲、讀書、黑啊，冇點樣喺白線入低，所以我鼓勵喺白線嗰啲人再喺白線度白單去讀，我睇點樣去讀。我第啲我都鼓勵人哋讀啊，係咪？啊！我同第啲講 ，OK， my money there you use 啦 ，go and study 啦，哇 ，you can use all I don't care man， money nothing 啦，即係想點咧？我話啦，就收你咯，錢。配到咁啱，佢又出嚟考完狀師咗，做狀師。出嚟開啱我哋去無理求師，你以為真係咁啱嘅咩？有好多嘢我做出嚟都未知啊！你唔知道咩？我同你講好多次，我係呢次做戲，我係一個主角，我哋有配角嘅，我哋做書啊，做戲啊！咁我哋做緊一套戲，你知冇？我哋仲係做緊戲啊！你哋全部都拍住我一齊做戲。我哋人哋做戲嘅，你唔知咩？到時你離開咗人間，你做戲又停咗啦。到大啲人又做啦。
有啲人同我講出去揾錢，我講下，我揾錢，你揾錢，揾嚟揾去之後，揾唔晒嘅成個球面嘅錢。我尋日同呢個人講，到你成個球面嘅錢你揾晒咗，你嚟同我講，我嘅錢你仲未揾，係話你揾埋我嘅錢俾你揾埋呢，你好犀利咯！嗰陣時呢，我要你拜你，話為你拜你做師啊，咪拜你做師傅啊，嚇，為你拜你為師啊！我真係要拜你為師，揾晒嗰啲錢俾我。咁我同你講，你睇啦，落一啲，你幾時要揾到你嘅良銀度啲咁高？幾時？幾時？到你死可能你都冇揾到佢良銀咁高。咁你同我講揾咩錢？咁佢嘅良銀咁高都掉低咗入嚟白先。咁你又出又入，又出又入，又出又入。我講你，出入入，出出入入，又唔見你發達。所以咧，你唔好講，我同你講，有啲説話咧，你唔講得嘅。點解？你冇權鼓勵人，你冇權講，你冇話講。我仲記得以前佢哋教我，中國有4個聲，中國有4個聲，有聲沒有話，有話沒有錢。夢啊，有4個聲，有聲沒有話。有話沒有幣啊，有幣沒有錢。我講啊，呢個説話有聲沒有話，有話沒有幣，有幣沒有錢。以前中國有寫嘅，一個人啊，全部啊，你學全部嘛？得唔到嘅，做唔到噶，全部啊！全部我哋講下，得唔到噶啦，一個人。你得到呢樣，得唔到嗰樣，得到嗰樣，得唔到呢樣。有你或者係 3 weeks 咗 ，hello 啊，一樣得到，一樣得唔到嘅，未必樣樣得到嘅講，係咪你講？你唔得10全10美，10樣你都去讀得到，做唔晒嘅啦，喺人間嘅嘢，做唔晒嘅，錢揾唔晒嘅，所以拜天公啦，我哋有講治好就係咁樣嚟啦，治好，拜天公冇話講唔得。係啦，有啲唔得嘅就唔得，不過冇話講唔得。治好就唔好做啦，治好就唔好做，治好就冇。得唔得？飲酒治好就唔好飲。我飲酒得唔得？得。治好又唔好賭，去賭得唔得？得。問題我哋唔好飲到去撞死人啦，飲到去俾人麻煩啦，飲到去亂啦，唔好賭到忘咗家庭啊，忘恩負義啊，忘恩負義，冇忘賭到乜嘢冇忘記啦，要有責任啦。我哋做嘢拜天公啊，治好，好多嘢嚟講啊！
我哋唔係唔得，點解？不過我哋要有一個限度啦，唔得亂嚟，唔得十分亂嚟啦。得好多嘢得，不過唔得亂嚟。好似呢個經嚟講，而家求天公用呢個經得唔得？得，做咩唔得？不過我同你講，唔好啲咁多少少嘅事求天公，一陣屙屎唔出又嗌天公，唔得啦！揾唔到女朋友又嗌天公，天公俾我揾到個女朋友啦！有喎，有咁嘅人喎，俾呢個人愛我啦！乜嘢時候天公經你攞嚟求得，我就唔好去十分亂嚟求啦。好似你講，天公是你升生咗啊，得唔得？做咩唔得？好似黎國年嘅女子勁帶我出去食，你講咩？我咁樣打個打唔到啊！心氣嗌，天公是你相信，我就企喺前面嚟講係咪？只近啫，我10幾年冇見佢啊，見到佢帶我出去食飯，同我講呢啲嘢。咁你講，佢嘅手機有問題，生在嗰陣，佢冇同我講有問題。咁你講，好彩你冇愛啊！我同佢講，你話啲有問題嘅，我又啱啊！我個細路哥有窿啊，其實心有窿。所以你知道佢講咩啫喎？佢講 Jensen 俾你嚇佢講，你冇事你都冇叫我，咪冇事冇叫，你講講臨急事正叫 Jensen 嚟講，你講過咩 ？Jensen 你講臨急事正叫我，俾人窒一窒我，冇事冇叫你我。佢用佢嘅手，個手必須用得係話你冇靈感肉體靈魂拜天公。佢人話我打，佢仲中意嚟嗰個魔嘅係咪？鬥佢都唔贏，不過叫天公上嚟聲出嚟就搞掂咗佢。不過仲鬧佢講，佢仲鬧啊！佢講翻俾我聽，一樣我同你講，你叫天公證明聲身做乜嘢？你講臨急事正嚟嗌，我臨急事冇事你都唔嗌。喺呢個人以前見過好多奇蹟㗎，喺新加坡。你係至近嘅講呢件事咁多年，有幾多年嘅地位改身？93年嘛，邊個都冇講。你覺得你帶我出去食，你同弟弟你講出嚟，邊個都冇講。你見到弟弟你講出嚟，讓你坦白講出嚟。臨急事正嚟嗌我講咪都係講，我啱臨急事你嗌邊啱唔啱？所以呢，你要明白係話你唔係靈感肉體靈魂大天你，我都交代過你話。唔好用你自己都驚你，係話你驚你就冇用添啊！一個人中邪嚟講你唔好去嚟去管走邪，一邪會上你嘅身啊！呢件事發生過以前有一件事登報車 A 仔個馬靚仲令人嘅令人嘅上身。個馬靚你一個年輕去上個馬靚嘅，上個馬靚黐咗嗰度。點解？
佢本身有靈感、肉體、靈魂、大天道，冇點樣行通嘅。行得通係話你本身有靈感、肉體，有好多嘢你用得，有好多嘢你唔用得。冇以為講真講用得就用得，你要問你本身你用唔用得呢？你唔用得就用得。好似你哋討論呢個經，頭先Sister Mira講，先生尋日正話解釋，你今日忘記咩？金銀日月頭星啊？點解星係啱尾呢？唔可以星係頭呢？係話你問到我呢，我坦白嘅同你解釋，我都唔識唐字，我點知邊個行頭邊個行尾？不過我唔係咁樣同你解釋喎，我同你講日月球星係俾你講月球一齊㗎，日係日頭嚟㗎。星呢行阿尾呢，我同你解釋過話，星啊你睇到啊係星，粒粒都係星，有啲係叫做球星，有啲係叫做日星嚟㗎。我嗰隻解釋㗎嘛，係咪？有啲星係日咧，大過我哋嘅日頭成千倍都有㗎。成千倍都有啊！星都係日，星而都係球嚟㗎。好似你睇到嗰粒星，好光嘅朝頭早喺日頭起嗰邊，叫做咩邊 ？East 叫咩？東喺東嗰時，朝頭早啲6點起身睇個星好光嘅喎。嗰粒星係叫做球星，唔係星。都係星嚟嘅，不過你叫球星，係一樣我哋球咁樣嘅，行我哋嘅日頭嘅。有乜頭去高啲咁多咧？喺嗰粒星嗰度高啲咁多，一時唔係周時嘅，高啲咁多。有粒星好似紅色嘅咧，嗰粒咧係紅嘅咩？火星嚟嘅喎，高啲嘅紅色嘅。嗰粒呢係球嚟㗎，一樣我哋嘅球，你唔係星嚟，不過你華人個講星係一種嘅球星嚟嘅。係話你係星呢，佢咁樣斬下呢，嗰啲星呢係日頭嚟㗎，所以呢佢講日月球星就係咁咯。呢個星呢，星又係去，球又去。嗰個係叫做日星同埋球星。嗰啲唔係星，嗰啲meteorite meteorite 啊，咩星？流星啊！嗰啲有啲人講掃把星啦，又咩星？嗰掃把星呢係。呢個星我去澳洲睇嗰個時期㗎，我特登去澳洲睇呢個星啊！唔知我都唔記得幾多年一次，70年一次啊，76年一次啊！哦，唔係，我去澳洲睇嘅，我去澳洲睇，嗰個呢就叫掃把星咯。咩英文話我忘記咗名 Halley's Comet 嗰個掃把星咯，你哋叫做你哋話叫掃把星叫 Halley's Comet。我同你講，一個科學醫生都冇本事睇到，我有本事睇到。點解你知冇？為着我有預備，你冇預備。我呢就去新加坡。Planetarium 嗰時新加坡去複印一張出嚟，我同邊個去？新加坡 Planetarium to print out you 北京嗰時我去嗰時電腦打出嚟，
個星點樣行點樣行，喺邊個星嚟行，咩日子行邊度。就嗰張紙，我去澳洲嗰時，我擠嗰張紙上頂咁睇，照度都啱嗰啲星。啊！呢度就係咯，嗰啲星同埋呢張紙嘅星度都啱睇啱。啊！呢度咧就係咯，我一睇就睇到㗎。你知冇？嗰個 professor 帶嗰啲大學生啊，喺澳洲睇緊啲星啊，望呢度望嗰度望呢度望呢度，我一下就指俾嗱，我喺呢度。咁你點樣知道咧？我呢張紙喺新加坡嘅，你有多冇我俾？我喺新加坡啊，大學生佢哋大學嘅去揾個星揾唔到，我揾到我俾你一張，我有人多。呢啲係叫做咩？我哋做嘢有預備啦，啊，好多嘢要預備㗎，唔係講你一下做就成，一下就得㗎，我預備㗎，啊，呢啲預備呢係為着你有自動啊，係話你冇自動呢，你冇預備㗎，你記住啊，拜天公。我信啊，冇乜嘢係唔得嘅，乜嘢都得，冇乜嘢係唔得，乜嘢都得。你人愛唔愛就？遲啲咁多呢，我同阿龍傾咗，我哋嚟呢次，我有嗰個咩 Angkasa 96，遲啲咁多拜五呢。我要你哋嚟呢次學習呢，我要打上去呢個大嘅呢個 screen， 我教你哋學習啊，全個球面嗰啲教，有啲教啊，我自己都未聽過㗎。Angkasa 96有晒入地，我正話搞呢一排呢，我有時間夜晚呢，我就落嚟搞 computer。我得閒呢就搞 computer， 所以我同你講，巴哈伊邊處嚟嘅，好多個個都唔知邊度佢嘅總部喺 Israel， 你有一間屋啊，好大間仔，我影俾你睇。Israel 嘅總部 ，Assembly of God 喺邊度做嚟嘅呢？嗰時有佢嘅總部，我讀晒咗，我都忘記，但係我十分多咗。我係影出去嗰時呢，一路讀俾你聽，同你解釋俾你知道。咁樣呢，你嘅知識仲個高。喺拜天公呢，我同你講過，重要嘅呢係用你嘅analytical。分析嘅靈感同埋邏輯嘅想法，去了解拜天公，好重要㗎。拜天公唔係講我係兒女，我阿爸阿媽拜天公，我拜天公，唔係咁樣㗎。你拜天公為你本人啊，同台食飯各自修行。你要知道點解你拜天公，唔係為着我你拜天公，唔係為着你阿爸阿媽你拜天公，唔係為着你兒女你拜天公，唔係為着你老婆你拜天公，唔係為着你老公你拜天公。記住啊，同台食飯各自修行。你本身了解，你搭高你嘅枕頭。你以為啱，你拜天公啊？OK，家係講你哋飲茶嘅時間，幫我講一個好短嘅你飲茶，呢個好短嘅，我要提醒你哋我要我有多少提醒係講。好似尋日我聽到你講，一個提議講，唔好叫淨係青年留低呢次，講
嗰啲我哋留低啲樹呢，留低，嗰啲唔係留低呢，就出。我睇都係冇錯啦，都係冇錯。我哋冇十分去分，冇十分去分清晰分draw a line 咁啊！我哋冇十分去分開青年同埋唔係青年。好似我哋討論青年同埋唔係青年討論嘛，都辯駁嘛，都講嘛。點解？為着呢，青年呢有佢嘅咩講？天真有佢嘅青年呢嘅冇咗定冇咗battery冇咗，夠光咗個紅線，又冇咗聲。Hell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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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嗰啲人打你嘅邊度 ？Hello。仲有冇話即係講乜嘢？即係 Hello。或者揾你仲要電話？我問你咩事啦？問你咩事？講俾我聽。冇咗聲，攞 box 俾你睇，有聲。Hello，有人講。攞呢個電話。記住，問你咩事？邊個嚟嘅？華仔。冇問你邊位，問你咩事？講，叫講。唔重要嘅，講，叫講。冇秘密㗎啦。講唔多啊 ？OK，有咩睇？得啦。問題講下，你分咗10分嚟講下，好似你討論你都冇分青年。青年有嘅天真老有老嘅 wisdom 咩？wisdom 成熟，經驗嘅成熟。青年有嘅天真，有時好似頭先我講呢就睇到好容易㗎喎，到時你入咗嚟呢，人事嘅方便叫你去揸氣你唔係易㗎。至好呢，我哋冇十分青年同埋冇分老嫩，一樣我唔理你嫩，唔理你老，我同你講過，你嫩又好，老又好，或者阿爸未必係阿爸嘅仔，點解呢？嗰個仔已經投胎咗10次，佢阿爸正話投胎5次，就係嗰次俾你知道講，你人嘅投胎至好呢，你離開咗呢個圈，至好啦。去飲茶，精神咗，一陣嘢。OK， 4點我要開會，俾你3個字飲茶，快啲行。長老顧問嘅開會。我哋開會呢時呢，我叫1、2個組織嗰啲過嚟開會嘅呢，幫我掹晒嗰啲草去。一種嘅草啦，叫你阿東同埋邊個組織？交